我叫做 Peppa， 而佢咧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。粉紅豬家親，兔小姐的士。Peppa 同 George 跟住豬太太去行超級市場。你哋買咗好多嘢咁喎。啲嘢都係買俾我爺爺噶，唔使幾耐，我嫲嫲就要出門去旅行啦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你哋買咗好多嘢喎。係照住嫲嫲嘅購物清單買噶。你架車喺邊啊？我今日冇揸車嚟啊，因為我唔知道你會買咁多嘢啊嘛。哦，係咁，我叫一架的士嚟啦。你好，邊位想叫的士啊？好啊，我而家即刻去接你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要行開一陣啊，好快返噶啦。係咪叫咗的士啊？你哋想去邊度呢？唔該，去豬爺爺同豬嫲嫲屋企啊。好啊，冇問題啊，請上車。你哋最近一直喺度買嘢，加埋都買咗好多喎，買下呢樣，買下嗰樣，買。兔小姐啊，點解你會不停係咁講嘢嘅？啲的士司機通常都係咁噶喎。哦，話你哋知啊，有次薯仔先生叫我車架車去載佢。豬嫲嫲好快就要去度假啦，豬爺爺會自己一個留喺屋企。呢一罐係罐頭食物，要食裏面嘅嘢就要靠呢樣嘢，一把罐頭刀。嫲嫲，我梗係知呢樣係乜嘢啦。如果你想食烚蛋，咁你就要煮滾一煲水先。係啦，我知道啦。爺爺嫲嫲，乖孫，你哋幾好啊嘛？我哋買咗啲嘢嚟啊。嫲嫲，點解你仲未去機場嘅？哦，係喎，我最好叫架的士車我。豬嫲嫲你好，係咪想叫的士呢？你可唔可以車我去機場啊？當然可以啦，上車啊！唔該晒。爹哋，我哋可唔可以送嫲嫲去機場先同佢講拜拜？梗係得啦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哋係咪想去機場啊？係啊，而且事實上我哋都幾趕時間噶。趕住去呢度，趕住去嗰度，點解個個都咁匆忙嘅呢？因為豬嫲嫲要趕飛機啊。我嫲嫲要搭飛機去度假。要去度假？講真啦，我都冇機會去度假。我無論幾時都咁忙嘅。兔小姐，你係咪又好似的士司機咁講嘢法啊？冇錯。架的士已經嚟到機場啦。拜拜啦，我嘅乖孫。拜拜啦，嫲嫲。拜拜。Peppa 同 George 向嫲嫲揮手講拜拜。係狼先生喎。的士，請上車。狼先生，拜拜啦。Peppa 同 George 好中意揮手講拜拜。拜拜。爹哋啊，咁我哋而家點樣返屋企啊？坐的士翻去咯。哦，架車走咗。你係咪去度假嚟啊？其實我而家真係好攰啊！我哋可唔可以唔好傾偈啊？唔該你。唔傾偈，梗係得啦。而家啲人實在太多嘢講啦，講極都唔停，仲有啲人可以講成幾個鐘都唔喘氣。我細妹就係咁噶啦。你好，係咪要的士啊？你好啊，你而家可唔可以嚟機場接我哋啊？機場係嘛？我而家即刻嚟。停車！公牛先生你好，你係咪喺度修緊路呢？唔係啊，其實我要去機場做維修工程，但係工程車壞咗啊！我咁啱要去機場，你上車啊？有啲乜嘢行李啊？係得啲沙啫。兔小姐架的士載滿晒沙。拜拜，老闆。老闆你好，你哋好啊！啲沙已經運咗嚟啦。兔小姐，唔該晒。唔好客氣。兔小姐，我哋翻屋企啦。好，上車啊！到咗啦，呢程車係今日最後一程啦。而家你都可以翻屋企休息下啦。我邊度有咁幸福啊？唔好意思啊，要大家等咁耐。咁就係兔小姐忙碌嘅一日啦。